大家好，歡迎嚟到阿俊 channel。今日我同我嘅觀眾一齊玩呢個 fish， 咁呢，我就同佢一齊釣魚啦 ，Go！ 我就送嘢俾佢啦，咁我就送嘢俾佢啦，咁佢撳咗，我送緊嘢俾你好冇？拒絕咗佢。喂，你係咁拒絕做咩？可以係咁拒絕嘅咩？好，咁咧我就帶佢去一個其中嘅一個地方啦。Go go go！咁你哋咧就可以跟住同我一齊玩呢隻 game， 跟住我啦 ，Go go go！ 咁如果中意我嘅影片，可以 like 同埋訂閱我哋嘅，咁每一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都會令我好開心。咁我哋依家就影片開始。跟着我們，咁我哋就 Go！ 咁咧，依家咧最賺錢嘅島就係陽光石島。如果你想快啲升呢嘅話，你都可以去玩下嘅。呢隻 game 都幾好玩。咁咧，我就亦都要幫佢釣下魚啦，因為佢真係幾慘。咁咧，我就今日咧就帶佢去羅斯里特灣嗰度釣魚。OK， 好，今日影嘅影片到呢度。如果中意咧，俾 like 同埋 subscribe 加訂閱。嗱，新手教學咧，而家就開始噶啦。咁咧記得啦吓，去釣下魚。咁咧就係咁樣釣下魚啦，咁就得噶啦。好簡單啦，呢隻 game 都唔使我詳細多解啦吓。咁今日嘅影片到呢度。如果中意咧，俾 like 同 subscribe 加訂閱我。每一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都會令我非常之開心。就咁樣，拜拜。